俾我揦住兩把嘢由西貢街斬到佢落公洞四方街，有邊個唔識我雙刀火雞啊？阿姐12歲出嚟廟街碌，乜嘢風浪未見過啊？你睇得咁嘅二打六嚟踩我場，你嚇鬼啊！伙計，你講咩啊？我要踩你個場咧，肯定唔止咁少人。我嚟啊話聲俾你聽，以後瀨尿蝦就跟我。你話跟啊跟啊，你估你天王老咗啊？牛丸單你都未同你計啊！咁講法，食屎都得啦。總之牛丸咧就各有各做，瀨尿蝦我包你做。咁唔使講規矩啦。我依家就係同你講規矩，總之4466傾掂佢。就同你4466，你哋4我哋6。唔係啊嘛？我撞聾啊！不如9-1，我9你1。係啊！係啊！冇啊！俾你啦，打你個左喐，俾啊！唔好玩嘢啊！資生晒啊！我俾晒瀨尿蝦你又點啫？你識整咩？我哋唔識，你哋識咩？我哋堅記嘅椒鹽瀨尿蝦不嬲都賣到出晒位嘅，仲有啊，辣椒同華鹽比例啱啱好，鑊油晚晚都換嘅，奉旨冇油益味啊，火路啊十足，連啲蝦殼都炸到卜卜脆噶。咁搞法就冇咗瀨尿蝦嘅鮮味啦。邊個喺度阿姐做啊？總之我哋白菜嚟蝦鮮味十足。白灼，去整翻呢啲一劈屎嘅牛丸啦！你啲牛丸做唔掂，唔通揦埋我啲瀨尿蝦啫啩？牛丸你唔做，我哋做埋，俾張好牌你都唔識上。爭咩啊？兩樣溝埋變做瀨尿牛丸啦，笨！邊個又答啫？阿爸喺度講緊嘢，邊個夠膽插嘴？唔好俾咗啲靚，係你啲靚我唔得。我啲靚咁有家教，肯定唔係佢哋講。係咩？逐個講，爭咩啊？溝埋你做瀨尿牛丸一笨。有講個笨字咩？肯定有啊！我春名順風耳啊！你講先。爭咩啊？溝埋做流嚟流去啦笨。唔係，你爭咩啊？溝埋一齊做牛丸瀨尿啊笨。你佢使唔使摁下先講？隨你。溝咩啊？唉，sorry，應該爭你。講過啦，繼續啦。爭咩啊？溝佢嚟做瀨尿牛丸啊笨！你年輕啊，就炒你5萬人就晒咯。哦，你講咩春啊？面諗咩咯？面諗啊？你翻去食屎啦！爭咩瀨尿？爭咩啊？溝埋嚟做啦瀨牛丸。爭咩牛丸咯？爭咩啊？溝埋嚟做瀨尿牛丸咯。爭咩啊？溝埋一齊做瀨尿蝦啦笨！笑咩？講啊！爭咩啊？溝埋一齊嚟做瀨尿牛丸啦笨！嚟，爭啦笨！嚟，爭咩啊？溝埋一齊嚟做。睇住，你再講多次。你啊！爭啦笨！再清楚啲講多次。啦笨！仲弊你？喂，我咁求其都認得出。嚇！你把聲咁入，化灰都認得啊！伙計，你嘅人啊，點睇啊？家生，你兜爛攤成晚窒頭窒勢，冇大冇細，雙方手指尾手指公啊！手指甲啦。嚇！喺我環頭邊個夠膽喐佢？咁你真係算唔掂啊？佢係我嘅人，我唔攬佢，我仲使出嚟行嘅。咁即係唔使講規矩啦，行開！仆街！雞姐，我諗過㗎啦。總之以後瀨尿啊、牛丸乜 Q 都俾晒你做，咁得啦啩？唔該晒你啊！做兄弟唔使講嘅。好似你咁夠嘢嘅人真係難揾。情與義，值千金。刀山去，地獄去，又何憾？
為之心犧牲又何憾？為驕我甘心否轉身？